我哋香港嘅傳媒就知道睇住你身邊嘅人，一啲你識嘅人點樣撲街，呢啲先至係大生意。今日傳媒嘅主題曲係咩？你撲街，你撲街，我荷包就漲啦！撲街啊！你個預交出，我荷包就漲啦！啊！喂，大家知唔知喺呢個咁嘅主題曲之下，咩人最適合做傳媒咧？今時今日就係嗰啲想行古惑，但係又唔想犯法嘅人。因為而家無論做古惑仔或者做傳媒，都係靠人撲街揾食嘅。我咁樣講，我好危險，我得罪好多人，我知道，我得罪好多古惑仔。因為基本上古惑仔係唔想你撲街，佢係想要你啲錢嘅啫嘛，佢唔係好 care 你撲唔撲街㗎。但係傳媒唔同啊，佢唔要你啲錢㗎，好廉潔㗎噃。係啊，你俾我俾錢你，你唔好得啊！哎呀唔得嘅，咁唔啱手續㗎，我唔要得你啲錢㗎，我淨係要你撲街㗎咋。如果你肯撲街，我俾啲錢你使都仲得，係咪？但係各位唔好搞錯，我完全唔憎從來啲傳媒啊或者咩狗仔隊啊呢啲嘢。我認為，因為好多年前耶穌基督講過一句説話類似咁樣嘅説話咧，就係、你哋在座有邊個認為自己唔係一個撲街，就攞起嚿石頭掟呢個撲街啦，係咪？但係我哋今時今日，我哋傳媒嘅最高指令就啱啱相反，傳媒就係同嗰啲員工講：你哋今日邊個唔想撲街，你就幫我抄個撲街出嚟，同我掟翻佢，係咪？各位，所以而家我哋嘅鐘景輝嘅尋找他鄉的故事之後，我哋就有呢一套尋找撲街的故事啦。各位，我哋又嚟到尋找撲街的故事啦。今集我哋一齊嚟睇下黃子華呢一個撲街。我哋見到佢大模斯樣、大搖大擺咁行出間屋，態度囂張咁上咗佢部界女嘅戰車。佢沿途不停回頭觀望，肯定心中有鬼。佢切線嘅時候又打晒燈，故作鎮定。紅燈面前，佢竟然停低部車。竟然呢個字好好用㗎嚇，你想鬧人唔使鬧人啲衰嘢，加個竟然就好嘢都變成衰嘢㗎。佢竟然探佢阿媽，佢竟然好有禮貌。學識啊，唔一定要用嗰個字去嚇人嘅 ，OK？ 用竟然 ，OK？ 大家知唔知道？今時今日我哋一朝早打開份報紙，打開份雜誌，你就係睇緊尋找撲街的故事。如果你每日一瞓醒，你就係要尋找一個撲街，我話俾你聽，呢個社會冇人唔係撲街，你只可以係未撲街，但係你一定撲俾我睇。我哋發明咗一種新飲品，撲力多。你今日撲咗未啊？點樣可以令得到全個社會都變成撲街嘅各位？我哋點樣可以令到全個社會每一個人都變成垃圾蟲啊？你將嗰個清潔嘅標準定到好高，咁就得㗎啦嚇！咩啊？咩唔算啊？咩唔算啊？頭皮6包咩啊？咩叫手皮腳皮？咩天氣乾燥啊？6包！哇！你隻眼做咩？哇！你當街屙眼屎你刑事！各位，你點樣可以令到呢個社會每一個人成為撲街？就係、是、當你將呢個社會嘅道德放到好高。今時今日我哋香港嘅道德標準就係歷史新高，所以謝霆鋒係天怒人怨嘅。謝霆鋒出事嗰排，我問自己：如果係我犯咗法，我身邊有人同我講：得啦，子華，我幫你頂咗佢。都咁夠義氣嘅，你叫關雲長啊？咪跟住就仲有個差佬走出嚟，得啦嗱，而家佢頂到你咁，你得係咁樣啦嚇。阿 Sir， 我冇俾佢錢你嘅喎，係啦，得啦，咁定咗係啦，至多我坐監啦，好未啊？我喺度諗緊，如果係咁，我係咪有權相信我做嗰件事唔係咁嚴重咧？妨礙司法公正，天怒人怨。謝霆鋒究竟衰咩？各位，謝霆鋒究竟衰咩？佢衰嘅係法治意識薄弱。在座咁多位法治意識薄弱，覺得自己，你有冇試過去個大商場食飯 ？OK， 食一飯你係急尿，然後你走去廁所度拉鏈啲除埋啦，咁你就屙落喺尿兜度。咦！忽然間見到尿兜上面有個牌，寫住金麒麟魚翅海鮮酒家專用。而你去嗰間係青芥蘭快餐店，你會唔會？哎呀，對唔住啊，金麒麟。
你會唔會？女士們，你會唔會入咗你嗰格？小姐，金麒麟嘅喎呢個。哎呀，唔好意思。你會唔會？大家都唔會。法治意識薄弱，有冇咁嚴重啊？借個兜用下啫，係咪？你有冇問過人借啊？冇問過人就用人嘅嘢，係咪即係偷啊？唔係自己個兜就用人個兜，天怒人怨。嗱，大家唔好搞錯，我唔係無條件撐謝霆鋒。我認為一個人犯法應該受罰。謝霆鋒罰咗14日，判咗咩服務令，夠唔夠？梗係唔夠啦，係嘛？啲服務令啊，呢咩14日係因為妨礙司法公正啫嘛。咁跟住拋棄王菲點計啊？冧街拍屍點計啊？成20歲人仲咁花 fit， 20歲人炒咗部法拉利喎，淨係咁都夠去終身監禁啊！仲有唔公平咧？個差佬就判半年，佢就判10幾日啊！唔公平，要公平就要重判謝霆鋒，但係從來冇人提出可以輕判個差佬嘅。點解咧？乜輕判個差佬咁咪？各位你明唔明白我哋今時今日嘅香港係處於咩狀態？我哋係買支魚蛋都咁噶啦。喂，做咩？做乜大家買串魚蛋咁多錢？佢串魚蛋多我2粒嘅。喂，我唔要你俾翻2粒我要你攞走佢個2粒。大家少2粒咁啊公平啊？喂，做乜佢有甜醬我冇啊？我唔要你俾甜醬我要你舐走佢嗰啲甜醬。大家都唔甜咁啊公平啊？哇！做咩佢又冇咗甜醬，又冇咗2粒？佢仲食得咁開心啊？唔公平！咁點先公平啊？大家都唔開心咯，大家食得好撲街咁咯，咁就公平咯。各位，你知唔知我認為娛樂圈而家最大嘅問題係乜嘢？就係啲人太正常、太健康，動不動就道歉㗎啦。車震又走出嚟道歉，偷食又道歉，連結婚都要道歉。喂，我結婚我唔通知你，你自己檢討下啦，你做咗幾多人情啊？個個明星動不動就要向公眾道歉，問題係我都未聽過張子強、葉繼歡道歉過。殺人放火嘅都唔使道歉，我哋做娛樂圈嘅特別做演員嘅點道歉啊？大家知唔知道幾多演員最想扮演嘅就係扮賊？我哋可以過咗做賊嘅人，而唔使付出做賊嘅代價。喂，一個真正嘅賊，射咗40幾槍，俾人一槍焫低，佢乜嘢都冇啊！一個演員走去扮呢個賊，射40幾槍，俾人焫低，起翻身，再射40幾槍，再焫低，然後名成利就攞影帝啊！深層次啲嚟到睇，呢個演員係打劫咗呢個賊啊，起咗佢尾注啊！一個賊都唔走出嚟道歉，打劫個賊嗰條友走出嚟道歉，會唔會太虛偽啊？所以我不嬲都話，如果鄭伊健犯錯，佢係唔應該向公眾道歉，佢係應該向古惑仔道歉。古惑仔，我係扮你哋扮到名成利就。今日我行差踏錯，陳浩南，我對你唔住。陳小春，你唔好對唔住山雞啊！我認為過去20年內香港最離譜嘅事件就係陳冠希事件。我哋封殺咗陳冠希，我哋好離譜。我首先離身先，各位，我係唔識得陳冠希㗎嚇，我係見過1次嘅啫，公共場合，我對佢亦都冇好感。OK， 原本有好感變咗冇好感，因為我一見到佢，我就即刻明白人生係真係唔公平㗎。佢都冇同我講過嘢，佢望我一眼都冇嘅，但係就好似望住你講咗，應該唔係佢嚟講，應該係你唔明㗎啦。唔明咩啊？你未靚過，你唔明啊，所以冇乜好感啊。第二，離身嚇，我唔認為甚至陳冠希係需要我哋平反喎，各位隔咗咁多年佢有自己生活啦，我唔係為咗佢或者有關人士講，係為咗我哋自己啊！嗱，首先陳冠希因為花 fit 所以全城封殺，即係題外話，花 fit 呢個名詞真係正啊！呢一個人要花咧，
一定要 fit 嘅喎。你冇得聽過有條哇，有條好犀利好花朵啊！冇個朵就冇得花嘅咯喎，朵兒花姐自殺也 OK。陳冠希當年就因為好 fit，所以好花，全城封殺，從此絕跡香港娛樂圈。嗱，各位而家啲人咧有一句説話形容花 fit 係形容得好極致到好直接嘅，就係叫做呃蝦條。有冇人唔識嘅拍下手？呃蝦條咩意思？OK， 我係唔會解釋俾你聽嘅，因為真係好近嘅呢句嘢。我俾10秒你問下側邊啲人點解咧？你問下，真係你唔識嘅，你問下隔離啦。哦，即係你幾個都唔問，你幾個都識咯喎。唔識又唔問，咁點解係做人嘅道理咧？我當你哋識啦嚇。我點解呃蝦條嚟到形容花 fit 係好好咧？各位，我認為因為什麼是蝦條？蝦條就是零食。一個人成世呃蝦條咧，即係話佢成世係食零食嘅咋，佢係冇食過正餐㗎，佢係註定咗會嚴重營養不良，有好多後遺症嘅。OK， 所以我唔係推崇花 fit，我只係想問一個花 fit 嘅藝員係咪就應該冇權再做戲咧？一個花 fit 嘅冷氣佬係咪就應該冇權再整冷氣呢？喂，呢個真係應該諗一諗啊！你整花 fit 你啲冷氣佬漏雪種啊嘛！即係我哋香港係想話俾自己，我哋呢個社會聽，我哋自己咩事咧？即係我哋喺香港，我哋能夠接受花 fit 嘅人做總統，花 fit 嘅人唔可以做明星，係嘛？因為我哋係認為，只要你有婚前性行為，就唔應該留喺娛樂圈咧。咁不如直接啲取消娛樂圈，剩翻蔣志光一個。係啦，冇搞錯，我係唔知道。雖然我同阿蔣好熟，我從來冇訪問過佢呢方面嘅問題嘅。我係唔知佢點，我即係話，如果佢話我聽佢冇，我係信。其他人講我都唔信，胡楓講我都唔信啊。當然我唔信就唔表示佢唔係。又應話大家係因為喂，我哋睇過晒人哋嗰啲相片，哇，某啲動作簡直係即係違法㗎啦。嗱，呢點我承認㗎，我頭先講咗啦。動物測試我認為應該係違法嘅，係咪？但係既然唔牽涉金錢，咁又雙方情願咁我只能夠勸你多啲去驗下眼嘅啫喎。我淨係識過一個人係武術指導，當然係非常好身手嗰啲啦。然後有一日條友仔好衰咁同我講：喂，子華，我話靚，我女朋友芭蕾舞蹈員，就咁企喺度一字馬轉圈都得嗰啲。你諗下我哋，哇，係咪好睇喎？睇戲啊！我話你套咩戲啊？你破壞緊世界文化遺產啊！你套戲，你套戲係點啊？精武門橫掃天鵝湖啊？定係胡桃夾子夾破狼啊？咁但係你套戲唔係打算公開上映嘅，我奈你唔何啦。如果你公開買飛，你預我2張啊！喂，講嚟講去，大家都知點解我哋封殺陳冠希，就 exactly 因為我哋睇咗人哋嗰套唔係打算公開上映嘅戲啊嘛。係嘛？喂，人哋真係 delete 咗啲相㗎噃，重新 format 嗰部電腦先至攞去整，點知整電腦變咗俾人整蠱，而整蠱佢嗰個人而家做緊咩？冇人 care 啊！但係調翻轉頭，啲受害者變晒被告，無論男女，一律被審、被判、被接埋。我覺得最慘啊，被認錯。而與此同時，即係我覺得最諷刺就係陳冠希係教識咗我哋唔好亂咁整電腦。喂，係咪先？你而家你唔係聖人，我覺得你唔夠膽攞部電腦去整，係耶穌先夠膽。慢慢整，我3日後先翻嚟攞，係嘛？復活咗先翻嚟攞，係咪先？喂，陳冠希直情令到全民覺醒啦！今時今日，你知道人生可以唔留低遺產，但係部電腦唔可以唔鏟啊！你臨死之前唔係對啲孫仔孫女講 I love you， 唔係問鏟咗未？唔係俾啲孫仔孫女揾到啲嘢第日燒啲童男童女落去俾你，隻隻都蒼井空咁樣嘅。你好唔好意思收啊？喂，陳冠希直情對我哋有恩但係咁多年冇人為佢講過一句，喂，點敢啊？我都唔敢啊！真係邊個為佢講？邊個就係變態，唔係一般變態，係性變態。因為喺香港性本身就是變態。
而家喺香港唯一唔變態嘅性係乜嘢？就係性交轉運啫嘛，係咪先？你唔會覺得嗰個女仔去性交轉運佢係變態嘅？佢唔係變態，佢係笨，係咪？邊咁笨啊？一定要轉運你揾我啊嘛！使乜性交轉運？我擦膠都轉到運啊！各位金盆朗口，最後點解講咁多成年人嘢？當然係因為一代才子啦。我係講緊喺黃金年代嘅香港，有一個黃金嘅才子叫做黃霑。阿霑叔多才多藝唔使講啦，佢一個作品叫做《不文集》，係專寫下啲黃色笑話嘅。佢喺裏面咧有兩句説話，你嚟解釋點解佢要寫呢個《不文集》。我認為真係擲地有聲。嗰兩句説話係咁嘅，佢話佢要為真小人爭取社會地位，不讓偽君子們霸佔了全世界。喂，何謂真小人啫？普通人啫嘛，不過真係好少人夠膽承認，咪真小人咯。阿霑叔就係提醒我哋，何謂一個進步嘅社會？就係睇下真小人有幾多社會地位㗎咋。阿林鄭有句説話我好深刻嘅，佢話佢好唔甘心啊，因為香港過去呢10幾年嘅經濟增長係落後於新加坡。各位，我認為我哋香港人都應該好唔甘心。因為我哋係見過世面嘅社會啊，我哋係見過周街面斥不雅嘅社會啊，點解我哋唔係全亞洲最開放、最包容又最有分寸嘅地方？喺現實中，我哋係尋找撲街的社會嘛。我哋一瞓醒最緊要揾到今日邊個係撲街先。呢樣嘢我10年前講㗎啦。落後啦！而家嘅香港係尋找仇人的社會，我哋一瞓醒就要尋仇。我講2件小事俾大家聽，好托賴，我個 show 幾好賣。第一日有人買唔到飛喎，當晚喺網上就出現一個討論區，個區名就係黃子華老母問候區。話家母當然係非常安慰啦，從此不受寂寞啦。呢區咧唔係好多人嘅啫，但係最有趣咧係有2個人，有一個人咧就稱呼小弟為黃屎華，蝗蟲個蝗，一撇屎嘅屎。咁照計佢係應該唔中意黃嗰邊噶啦。同時另外有一位仁兄就話：佢遲啲咪又翻去揾人仔。咁佢即係應該係唔中意藍嗰邊噶啦。而家呢兩個人係為咗問候我咧，互相俾 like 對方，好 friend 喎。喂，佢哋係唔覺意發現咗香港大和解嘅秘訣喎。2個仇人點樣能夠和解？揾到第3個仇人。又另外有一位仁兄，姑且名之叫做陳大毛，又好俾面。佢睇咗《棟篤特工》啊，幾好睇，幾好笑。隨即喺網上啦，喺佢下面就有一個人寫啦：我睇唔夠半場我就走咗啦。跟住下一句，佢話：陳大毛，你全家落地獄。我認為套戲唔好睇，你認為好睇，你一個人落地獄係唔夠㗎。我認為而家全宇宙啊，最煩惱嗰條友叫閻羅王啊！你香港人搞乜嘢啊？你日日一家一家咁搭落嚟嘅，我點收得切啊？陳大毛，你又衰乜嘢啊？殺人定放火？唔係啊！我喺網上話嗰套戲幾好睇。陳大毛，你係咪白痴嚟㗎？而家喺香港，一套戲好唔好睇，你必須要深深咁埋喺心坎裏面。除咗你最相信嘅人，你唔能夠同任何人講㗎嘛。顧念你錯飯，全家落油鑊。3分鐘啊！各位，你瞓醒就要揾撲街，全香港當然都係撲街啦。你瞓醒就要尋仇咩？香港當然就係一個大油鑊。我哋真係名副其實係一個有殺錯冇放過嘅年代。我哋跟住去邊度？我認為阿霑叔嗰句説話係一個幾好嘅提示或者方向。重要嘅事情講多次，為真小人爭取社會地位，不讓偽君子們霸佔了全世界。
咁即係做啲咩咧？我認為好簡單嘅啫咧，我哋做到以下呢兩句説話，香港差極有限，兩句啫。嶺陽穿山甲，放生陳冠希。多謝。